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咧整一個非常之傳統嘅加拿大食品嘅。呢個加拿大食品咧就係叫做 butter tart。嗱，蛋撻你係食過啦，葡撻你都食過，甚至乎咧好多人都自己整過㗎啦。但係呢一個 butter tart 咧就係好多加拿大人咧認為佢自己一個好驕傲嘅一個家鄉食品嚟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想教大家整㗎。咁其實咧呢一個食品咧，通常咧喺加拿大咧都會喺聖誕節嗰陣時出現㗎。即係譬如話邀請啲朋友嚟 party 嗰陣時，會有少少呢啲咁樣嘅 butter tart 喺度啦，或者甚至乎咧有啲屋企咧就會做嚟送俾人當係 Christmas gifts 㗎喎嚇，係非常之好加拿大道地嘅食品嚟㗎。OK， 究竟點樣做咧？我哋即刻開始咯喎！嗱，話明係 tart 啦，咁啊即係咧要有做撻皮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做咗個撻皮先。咁我哋咧就預備咗一啲中筋麵粉，亦都係咧呢個多用途麵粉，亦都係呢一個咧 all-purpose flour 嘅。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篩佢先啦。跟住咧你就要攞啲凍嘅牛油出嚟咯，千祈咧要臨做之前咧先至攞出嚟㗎。OK， 好硬嘅啲牛油，切開佢啦。跟住再切細粒少少，然後咧放落啲麵粉度，切晒佢先。跟住我哋要做嘅嘢咧，就係用隻手咧去揸啲牛油啦。就係咧，我以前都做過啦，就係將啲牛油同埋麵粉咧揸到好似一粒粒咁樣。OK， 咁咧用手喺度咁樣捽啦。捽啲牛油同啲麵粉捽埋一齊。好啦，你可能會問：咦，點解會用凍牛油嘅咧？其實凍牛油咧係會可以令到你個撻皮咧係更加鬆化㗎嚇。嗱，同埋我哋而家做緊呢一個動作咧，就係唔想嗰啲麵粉咧同牛油咧黐得太實喎，即係唔想將佢咧打成一個麵團咁樣。我哋咧係將佢咧好似搓成呢啲沙粒咁樣。咁樣咧，嗰個撻皮咧係會更加鬆化嘅，盡量唔好有啲一嚿嚿嘅牛油喺度啦嚇，即係用個手指輕輕捽開佢嘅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整完之後咧，就應該咧好似一啲好粗嘅沙粒咁樣嘅。OK， 就係咁啦。整完呢個麵團嘅乾材料之後咧，我哋就整佢嘅濕材料咯噃。濕材料包括有啲乜嘢咧？包括有呢一個白醋啦、蛋黃一隻、冰水。同埋咧少少鹽嘅，跟住我哋用個叉攪勻呢幾樣嘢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呢兩樣嘢撈埋一齊咯噃。好，撈到一半咧，你就要落手噶啦。揾一個砧板，揼少少麵粉，將佢咧倒翻落嚟。呢啲唔好嘥啦。OK， 然後咧我哋再搓下佢，夠噶啦，冇搓佢咁多。搓幾下嘅啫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將佢變成一個波，然後揾保鮮紙包實佢，跟住放佢入雪櫃咧半小時，咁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搓呢一個撻皮啦。話咁快咧就過咗半個鐘啦，我哋咧就攞佢出嚟做呢一個撻皮咯噃。咁啊，仲有，如果咧你雪多過半個鐘嘅話咧，記住呢個麵團咧喺你搓撻皮之前啊，大概10分鐘度咧就攞佢出嚟解凍一陣㗎嚇，因為咧嗰啲牛油會硬晒㗎。好，我哋嚟咯噃，同我哋揼啲麵粉先，雷將棍又係。如果你發現有少黐咧，咁就再搽啲粉啦。嗱，我哋嘅目標咧就係想整到佢係一個四方形㗎嚇。好啦，我哋碌到咧唔好太薄㗎，咁啊大概咧呢一個我諗0.3至0.4嘅 cm 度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攞個焗盤出嚟咯喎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揀咗個較為淺嘅muffin pan， 咁其實呢啲咧都夠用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真係可以攞嗰啲一個嗰啲好似蛋撻嗰啲帽咧用嚟做都得嘅。不過喺屋企做呢啲都夠撐㗎啦。OK， 跟住咧你預備咧就係一個呢啲叫做 cookie cutter 嚇，嗰啲曲奇帽啊。咁咧係要大少少嘅嚇，我俾你睇一睇啊，係大過呢一個圈咧啲咁多嘅啫。
大啲咁多嘅啫。OK， 點解我哋要咁做咧？因為我哋一陣咧切嗰個撻皮出嚟嗰陣時咧，我哋會撳佢落去。咁啊撳佢落去嗰陣時咧，佢可能會 stretch 少少咁，我哋呢預鬆少少俾佢伸展下㗎嚇。好，咁呢一個度過啦，咁我哋盡量做多啲啦。好，攞到最問啦。好，將唔要嗰啲咧攞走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啲咧嗱，而家我剩咁多咧，因為我其實淨係做6個嘅啫。咁當然你係可以用晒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一啲邊皮位啊，剩咗點算咧？再搓平佢，再搓到佢到一個 size 咧，你可以可能整多1個甚至乎2個嘅。OK， 所以咧呢啲咧剩咗嘅唔好嘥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咁啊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跟住當然就係將呢啲撻皮放落去呢一度啦。嗱，我哋咧就唔想整太過大嘅 ，OK？ 因為呢啲都話晒咧，就係啲 mini tarts。咦？似乎呢一個深咗啲喎，不過算啦，冇辦法啦。因為太高咧就真係唔好食嘅，太多嗰啲filling 咧好滯嘅，所以咧唔好整太過深啊。但係你可能話，喂，會唔會攞唔到出嚟㗎？唔會，凍咗之後咧佢哋會縮少少嘅，所以都 OK 易攞嘅。OK？呢啲 butter tarts 咧，你可以整大啲，可以整細啲，其實 up to 你嘅。細啲咧，我就覺得的色啲咧，啲人就想食啲。咁你唔使鬧啊嘛，你都係想人哋食你啲嘢啫，係咪先？一啖一個咁，咪係好開心啦，係嘛？雖然可能肥少少。嗱，呢啲butter tarts 咧，因為其實係好屋企嘅餸嚟嘅，呢一個即係一啲好家鄉嘢嚟嘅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喺加拿大啊，咁所以咧，你話哇，喺我哋使唔使整到好靚啲邊咧？我反而咧覺得咧，如果你整得太靚嘅話咧，我啊覺得冇咗嗰種 rustic 嘅感覺，所以咧有少少唔對稱咧係會好啲嘅。好，整完咯，整完之後咧，我哋要將呢啲撻皮咧放翻入雪櫃嘅 ，OK？ 咁啊，等佢起碼咧雪半個鐘頭到啦。咁喺呢半個鐘頭，我哋做乜嘢啊？我哋梗係做嗰個撻嘅餡啦。好啦，整呢一個餡料咯。呢一個餡料咧，其實咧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因為咧 butter tarts 咧係一啲屋企餸啦，喺加拿大。於是乎，梗係揾一啲咧喺屋企好容易攞到嘅嘢嘅。咁有啲乜嘢咧？介紹俾你先。包括有呢一個牛油啦、雞蛋啦，有呢一個雲呢拿嘅精華啦、鹽啦、啡糖啦。咁當然喺加拿大咧，有啲咩好出名嘅產品，你一定會喺屋企有嘅咧。楓樹糖漿 Maple Syrup 正啊！呢一個咧就係個餡料啦。嗱，咁咧我哋首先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就要將呢一個牛油咧放出嚟先，就係喺個室溫度嘅 ，OK？ 好腍噶啦已經啊，爭啲唔記得要提一提你嚇。喺我哋做呢個餡之前咧，我哋即刻要開嗰個焗爐，去到220度，220度，將你嗰個焗爐架咧放喺中間位置，220度嚇。OK， 繼續嗱，個牛油咧就係室溫啦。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做一個動作咧，叫 cream the butter。咁啊就係咧，將個牛油打翻散佢。其實咧，你2下已經係散咗噶啦，因為咧你放咗喺室溫一段時間啊嘛。所以係好靚嘅呢一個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就要將呢一啲 light brown sugar 咧同呢一個牛油咧撈埋一齊嘅。唔好搞錯，呢啲唔係放入廁所嗰啲廁所餅啊！好，嚟放落去先，bah，正啊！我哋咧要將佢撈埋一齊啊！好啦，勻勻咯。我哋跟住要加啲乜嘢咧？就係加呢一個楓樹糖漿啦。嗱，其實咧你可以全部用晒呢一個light brown sugar 嘅喎。咁啊，我哋加楓樹糖漿咧係希望咧嗰個餡咧就滑少少啊，即係咧水汪汪啲。咁我就覺得呢一個係好味啲嘅。OK， 如果你想硬身少少嘅咧，你就全部用晒啡糖，唔好加呢個楓樹糖漿。OK， 跟住雲呢拿精華、鹽、雞蛋隻，慢慢撈勻佢啦。咁咧，我哋撈嗰陣時咧都要注意一樣嘢喎，就係咧，我哋唔好撈得話咁樣咁大力，因為咧我哋唔想咁多空氣入咗去嘅。咁如果太多空氣入咗去嘅話咧，呢一個 butter tart 咧，佢係會漲得太犀利嘅焗嗰陣時，咁佢就會爆噶啦。咁我哋咧盡量撈嗰陣時咧輕力少少，時間就會多咗嘅。咁啊，但係出嚟嘅效果正嘅係，哇，好正哦 ！Look at this！ 哦，
好，呢個狀態就係啱噶啦。好，搞掂咗呢一個餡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嗰個撻模出嚟，然後倒佢哋落去嘅啦噃。好啦，嗰個撻模已經係雪咗半個鐘頭噶啦，咁我而家可以開始倒啲餡料落去咯。咁啊撈少少，等佢再勻勻翻啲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個羹，小心翼翼地咧倒落去嘅。當然啦，你可以將呢一個餡料咧倒落呢嗰啲咁嘅玻璃量杯嗰度，然後咁樣倒落去就方便啲啦。不過我又唔想洗咁多碗咯。呢啲咁樣嘅撻仔咧，可能咧半羹咧都已經夠噶啦。我哋唔好咧擺太多落去嘅 ，OK？ 咁啊當然啦，佢哋焗到咁上下咧就會漲啦。大概咧就係3/4滿度啦。OK， 咁就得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攞個焗爐度焗啦。咁啊焗幾耐咧？我哋焗大概15分鐘 ，OK？ 或者咧睇你個焗爐可能去到20分鐘噶噃。嗱你要望一望啦。如果個撻個面咧開始有窿窿地嘅咧，咁你要好攞出嚟啦嚇，咁啊小心啲啦。OK， 我哋開始啦。時間又啱啱好啦。哎呀，攞出嚟望下啦噃。哇，好香啊！正到暈啊！嗱，我今次咧就焗咗17分鐘啊嚇，咁咧我就覺得咧已經咧有一啲焦糖嘅面喺度啦，我就覺得啱啱好咯噃。嗱，你個焗爐咧可能有啲唔同㗎，咁所以你自己起因啦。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而家咧我就要等個撻咧就真係攤凍下啦。咁啊攤凍嘅大概5至到10分鐘度咧，我哋就用把刀或者用一個 offset 嘅 spatula 咧，就將個邊咧撬開少少，然後咧再等佢咧凍多一陣，先至咧再撬翻個撻出嚟嘅。OK， 我哋而家係等食㗎啦。好啦，凍咗一陣咯喎。都 OK 暖嘅，咁我哋咧就用呢個 offset spatula 啦，或者把刀啦嚇，咁就界一界個側邊。咦，其實攞到出嚟咯喎已經，咁啊攞呢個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哇，你睇下焦糖幾靚！呢個咧就係好傳統嘅加拿大 butter tart 啦嚇。OK， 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用鉸剪咧剪咗呢啲邊佢嘅。OK，very nice。叫埋其他嗰啲出嚟先，攞晒出嚟，亦都係攤涼咗噶啦。而家梗係試食嘅時候啦。好，攞呢個啦，哇，正啊！食先啦。好味。真係一口一個喎，我就覺得呢啲 butter tarts 咧就最啱咧去送手呢一個2021㗎啦，因為咧甜甜地將呢一個2021咧忘記咗佢吧。不過咧，希望大家2022年咧都有一個新嘅開始，希望咧2022年咧大家有得飛去旅行啦。祝大家咧有一個嚟緊嘅新年快樂啊嚇！我哋2022年再見啦，拜！記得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或者 like 我個 Facebook page 啊！拜拜 ，Happy New Year！ 食多嚿先。